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留港消費喺香港飲茶，呢間酒樓咧佢哋係全日免茶芥啦，而且點心咧係純手工製作啊，非預製噶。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今次去嘅酒樓咧就喺荃灣眾安街嘅大鴻輝中心啊，咁喺12樓咧就全層咧就有呢一間咧上滿百家菜嘅酒樓啊，哇！一入到去咧超級多人啊，成間酒樓都滿晒人喺度飲茶。你呢度飲茶咧就全日都免茶芥嘅。呢度咧仲有維他利飲嘅，12蚊一次啊，凍熱都有嘅。點心方面咧，呢度好多啲優惠嘅點心啊，係一啲特價嘅孖寶餐咧，仲有啲一人點心添啊！除咗特價點心之外啦，都有其他點心食嘅，咁但係唔同時段咧，佢都有唔同嘅價錢嘅。點心嘅款式咧都非常之多，除咗可以喺點心紙度剔點心之外咧，仲可以去個自助區嗰度咧，睇見邊樣靚點心咧就可以揀邊樣嘅。中頭飯啊，16個8就有得食噶啦，仲有好多咧懷舊點心啊，還係呢個大貓真係仲大過人頭啊，燒腩卷啊，好多啲懷舊點心啊，而且呢度啲點心咧係純手工製作嘅，係非預製食品噶，腸粉啊、懷舊馬拉糕啊，仲有蛋散添啊，另外咧仲有啲粥品啊、銀針粉都有得食嘅。呢度咧亦都好特別咧，有自助嘅醬料區咧，同埋咧有一個豬油渣豉油啊！呢一個咧加埋落去啲中頭飯嗰度食咧就非常之正啊！哇，豬潤豬肚燒賣啊，新鮮蒸出嚟噶，好懷舊啊！呢度幾多點心，因為嚟到呢度咧，樣樣點心咧都想食啊！哇，正啊！銀針粉加埋個馬拉糕，28個8孖寶套餐，叫多個銀針粉加個腸粉。呢個腸粉咧好特別啊，鴛鴦腸嚟嘅。我試下個銀針粉先啊！好耐冇食過銀針粉啊！我嚟呢度咧真係好有懷舊 feel 啊！好耐冇食過嘅嘢啊！啲銀針粉咧好透明一條條啊，哇幾靚幾通透。不過銀針粉咧，我食到少少嗰啲豬油渣嗰啲味啦，同埋咧佢有啲蝦米喺度，真係好懷舊啊！食下個鴛鴦腸粉啊，淋翻啲豬油渣豉油落去啊！我見到佢個粉咧都幾靚啊，雪雪白白咁樣，同埋都幾透明嘅啲粉。嗱，佢呢個粉咧，佢都做得幾挺身嘅喎，即係唔會話一夾咧就爛嗰種啊。個腸粉都好滑，好過蝦腸食完啦。個蝦腸嗰啲蝦咧又爽啦，又大隻蝦啦。呢個咧就叉燒腸嚟嘅，叉燒腸咧都好重肉味，豬肉嗰啲味。有蒸飯嘅，16個8啊，哇，好大盅啊，幾大盅！食完呢個咧真係飽晒啊！我哋會見到2盅啊！你試下呢個豬油渣豉油啊，淋落啲飯度，好似有個豬油渣喎，幾大嚿！中意食豬油渣都可以試下咯，淋下香啲。攞豉油試下個飯先，啲飯一粒粒嚇，同埋啲飯唔會太硬嘅。落咗啲豬油渣豉油咧，有少少啲油香味咯。啲鳳爪幾惹味。就佢啲豬肉咧，都有啲豬肉味嘅。仲有窩蛋牛肉飯添啊！加啲豉油先，哇，靚到！嗰隻蛋咧煎過添啊，仲佢兩邊都煎過嘅。嗱，下邊咧仲有啲牛肉喺度啊！哇，個牛肉好重本喎，而家啲肉好貴啊，10幾蚊咋啲中飯，飯又多餸又多。呢個飯咧正啊！嗰啲牛肉真係好食啊！啲飯又靚，一粒粒咁樣。試下個蝦餃先啊！嗰啲蝦餃咧好大粒啊，不抵食啦，10零蚊咁大粒蝦餃。呢個蝦餃係爆蝦，入面啲蝦咧爆滿晒啊，同埋啲蝦咧好爽啊，夠晒鮮甜啊！呢個係2粒嘅蟹子燒賣王啊，燒賣一大大粒啊！佢個燒賣上面咧有啲蟹子嘅，同埋有隻蝦，哇，好口肉啊！哇，粒燒賣好香啊！佢嗰啲冬菇香味好香，同埋食落去咧
有豬肉味啊，蝦味，嗰個蝦味都好鮮嘅，啲燒賣咧都好鮮啊，啖啖肉啊！哇！呢個懷舊嘅魚翅餃啊，好耐冇食過啊！灌湯餃同埋係幾靚嘅餃巴得，裏面好多蝦喎，睇到佢入面咧有蝦啊、豬肉，同埋佢有啲芫茜咯，好香芫茜味啊！哇！呢個好懷舊啊，真係好耐冇食過啊！啊！呢個白花魚肚啊，同個魚翅餃咧係孖寶嚟嘅，哇！正啊！哇！塊魚肚咧真係好滋陰啊，滋補啊，好香啊！嗰塊魚肚咧，佢索晒啲湯啊，上湯嘅味道啦，同埋個蝦膠咧好爽啊！哇，抵食啊呢個，淨係咁大個蝦膠抵食啦，個魚肚都做得好香。乾蒸牛肉啊，鐘點啊，27個8。哇！呢個乾蒸牛肉咧，其實都好大粒下㗎，好夠份量啊，好香喎！佢落咗啲葱咧一齊整咧，個牛肉咧好香啊，同埋咧有啲馬蹄咧好爽啊，有啲肉味咁樣啊，幾正喎呢個！呢個咧係個雞球大包啊，36個8啊，真係好大㗎，你睇下，成個 BB 頭咁大啊！睇入邊有咩餡先？個包又大，入邊啲餸又多，哇！有個鵪鶉蛋喺入邊嘅喎，哇！有蝦，有豬肉，仲有啲菜，好大個啊！嗰啲肉都多到，哇！咩嚟㗎呢嚿？哇！好似腩肉咁樣，哇！好多餡啊！有蝦又有鵪鶉蛋，大包咧真係好大啊！我呢度咧係1/6嘅咋。大到，佢裏邊啲餡咧好豐富啊！一咬落去咧已經有幾種味道、幾種肉咧喺個口嗰度啊，同埋佢個包咧夾得好靚、好鬆啊！哇！呢個包啊，一個人搞唔掂啊，起碼2、3個人先食得晒啊！呢個咧就係懷舊燒腩卷啦，得一件嘅啫。咁佢呢個咧就係14個8，係優惠價嚟嘅。啊！一講懷舊點心咧，真係唔少得呢一個啊！個個都識噶啦，燒腩卷啊，有嚿芋頭喺度噶，未食到入去咧，呢度嗰啲肥豬肉咧透明噶，好香啊！呢個燒腩卷，佢係南乳味嘅，個芋頭又好大嚿，豬肉都好大嚿，佢呢個豬肉咧係啲南美肉嚟啊，有肥有瘦啊，好香啊！呢個咧就係豬潤豬肚燒賣啊，大點嚟嘅，28個8，睇個豬潤啦。哇！幾大嚿豬潤，下面咧就係豬肉嚟嘅，仲係好似有啲蝦切碎咗嘅蝦，哇！好大嚿啊嚿肉，塊嚿豬潤都好厚身啊！呢個豬潤咧好香嗰種乾嘅味道。食埋嚿豬肉先啊，燒賣啊，又有蝦又有豬肉，食落去係嗰種好傳統嘅點心嗰種味道咯。啊，細個去酒樓飲茶咧，阿媽就好中意叫呢個鵪鶉蛋燒賣啊，啊幾靚，原粒鵪鶉蛋啊！呢度啲燒賣咧唔係隻豬肉噶，呢個隻蝦嘅，而且唔係細蝦，係大蝦嚟嘅喎。嗰啲蝦咧同埋豬肉咧都夠爽口。係啦，鵪鶉蛋細細粒幾靚，黃都好黃啊！嗱，呢個蛋散咧好大碟啊，25個8啊，小點嚟嘅。食個蛋散先，食咗咁多嘢，食翻個蛋散啊！望落去咧就脆卜卜，但係個蛋散好脆，同埋佢有啲咧嗰啲糖嘅味啊，糖漿嗰啲味啊，都幾惹味啊，甜甜脆脆咁樣。哇！呢個好懷舊嘅絲麻卷啊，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同阿媽飲茶就食呢啲噶啦，幾靚，啊幾靚，嗰啲芝麻味好濃啊，黑芝麻味，好香，哇！真係好耐冇食過呢個。今次咧真係好開心啊！食咗好多懷舊嘅點心啊，全部都係咧純手工做嘅，仲要免茶芥啊！哇！大家不妨去試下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